係 Lily 啊，今期咧同大家介紹呢個新盤咧係位於我哋中山主城區旗江新城嘅一個屋苑啦，而且呢個屋苑咧依家嘅話咧首期啊4萬蚊，而且單價咧去到7000蚊就可以攞單呢個屋苑啦，非常之適合我哋港人居住嘅，而且咧呢度咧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啦，同埋我哋嘅太陽城廣場啦，衣食住行都係非常之便利嘅，而且咧樓下仲有埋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站，旁邊咧又係我哋嘅中山北站啦，可以直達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啦，係非常之便利嘅，而且30分鐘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深圳啦，交通非常之便利。好嘅，咁依家咧 Lily 帶你哋睇翻我哋依家呢個佈局先。咁呢個房咧係半贈送嘅，都係非常之大。咁到時呢度咧做個書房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睇翻園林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唔錯㗎，綠化都係非常之 OK 嘅。大家先感受一下啦。好嘅，咁一入嚟咧呢度嘅玄關位咧係送咗一個電子母門嘅，咁呢個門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全部都係膠標嚟嘅。咁呢度咧都係贈送咗一個飄窗嘅，咁呢度咧都可以大家感受一下。咁好睇翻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開發商，非常之有誠意嘅。咁呢個咧開發商係完全贈送嘅喎，而且做到3邊落床位，窗咧都係非常之明亮嘅，都係非常之 OK。好嘅，再睇翻我哋呢一邊啦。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廚房嘅，咁廚房3件套咧全部都係做好晒嘅喎，而且咧我哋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唔錯，仲可以放我哋嘅洗衣機啦，同埋晾衫啦，都係非常之 OK 嘅，全部都係膠標喎。好嘅，再睇翻我哋呢度啦，就係我哋嘅就餐單位啦。咁呢個就餐單位咧4個人6個人坐都係非常之大，非常之 OK 嘅。呢度咧仲做咗一個吧台啦，咁平時喺呢度飲翻一杯酒啦，都係非常之寫意嘅，而且咁樣咧仲做到南北對流喎，係非常之 OK 嘅。咁呢個客廳咧，大家都可以感受一下啦。咁呢個客廳都係非常之大㗎，都放埋家私家電都仲係非常之闊落嘅，而且呢個露台咧都係非常之大喎。平時喺外邊咧 BBQ 完全都係冇問題喎，大家先感受一下啦。好嘅，咁帶大家睇翻我哋嘅房間佈局先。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兒童房啦。咁呢個兒童房咧採光都係非常之 OK 嘅，都係非常之大㗎，大家感受一下。咁再睇翻呢一邊咧係做到一個乾濕分離洗手間，空間感都係非常之大㗎，仲做咗一個明窗嘅設計啦。好嘅，再帶大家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一入嚟咧呢度又做咗一個乾濕分離洗手間，咁大家先感受一下呢個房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女人比較中意嘅一個到頂嘅衣櫃啦，全部都係做好晒嘅。好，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感受一下做到南北對流嘅，真係光線非常之光猛啊！做到3邊落床位，完全都冇問題啊，非常之 OK 啊！好，仲可以睇翻我哋嘅園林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啊！大家先感受一下。好嘅，咁呢個示範單位咧 ，Lily 就帶你哋睇晒啦。咁有興趣嘅咧，揾 Lily 攞資料 ，send 資料俾你哋睇啦。